大家好，歡迎收睇足招，我係招仔。今日12月18號，仲有一個星期就到聖誕節啦。唔知你哋準備好聖誕節禮物交換未呢？今日我準備咗一份禮物，繼續同大家足球投注分享嘅。首先講返上次條波飛先啦，就係前日嘅波飛。上次呢就係 CD 艾丹斯對皇家蘇斯達嘅賽事，我哋就買咗皇家蘇斯達嘅讓半一上盤嘅。呢場波最後賽果2-1，皇家蘇斯達就贏咗1球，食到半個波盤可喜可賀啊！皇蘇呢場波都贏得相當驚險啊！去到補時嘅6分鐘先入到絕殺波，贏到2-1。我哋都好慶幸佢哋入到1球，咁先贏到半個波盤啫。至於琴日呢，就唔好意思啦，我就太攰啦，所以就冇做好功課，去到差唔多2點開波先買到場西班牙國王杯，不過呢場我就輸嘅，冇出，大家都冇損失。我係繼續買咗呢個讓球半一嘅上盤啦，講緊嘅呢，就係切爾達啦。呢場呢就冇前日嗰場咁好彩啦，啱啱調翻轉啦，反而係93分鐘就俾主隊入翻1球，2-2，搞到我半個盤都贏唔到，輸晒成個盤啦。至於今日呢，我都係買咗西班牙國王杯嘅賽事就係奧倫賽 C.F 對住畢爾包嘅賽事。呢場波呢，同樣都係2點就開波噶啦。不過今日我就唔係買上盤嘅，我係買咗主隊受讓啦。奧倫賽 C.F 呢就受讓1球1球半，我今日就買咗個下盤。主隊奧倫賽 C.F 到底係咩球隊嚟嘅呢？其實佢就係西班牙皇家足協甲組聯賽嘅球隊，目前排緊第14位啊。不過要留意返呢個聯賽呢係有2組嘅，佢排緊 A 組嘅第14位。佢聯賽嘅成績呢就16戰4勝7和5負，好一般嘅成績嚟嘅啫。至於主場賽事呢，佢就踢咗8場3勝2和3負，得13失12，都係好一般嘅賽事啦，好一般嘅表現應該話。呢度佢哋今季暫時嘅近期成績啦，我可以見到佢哋淨係輸過1場啫，贏嘅場次都比較多嘅。另外一點留意到呢，就係佢哋大波嘅賽事都偏多㗎。畫面所見呢度有11場賽事，當中有7場呢都係2.5球大波嚟嘅。再留意下佢哋主場嘅數據啊，佢哋除咗季初嘅賽事輸之外最近好耐都冇輸過啦。對上7場都可以保持不敗嘅，同埋呢，佢哋主場要大波嘅賽事呢就更加多。呢度呢，淨係得1場呢唔係大波嚟嘅啫，真係好誇張啊！要留意下佢哋對上2輪嘅國王杯呢，都係對住西甲嘅球隊一隊係奧維多啦，另外一隊就基羅納嚟嘅。2場都贏波2場都係主場，同樣地都係大波。今晚都係對住另一支西甲嘅球隊畢爾包佢哋可唔可以延續呢個強勢呢？不過佢哋喺自己嘅聯賽排名都係麻麻地，係咪真係可以搞得掂畢爾包啊？當然要睇下畢爾包到底係今年咩環境啦。其實佢哋排緊第7名啊。西甲踢咗17輪，佢哋就7勝2和8負嘅，但係佢哋作客就比較差啦，踢咗8場2勝1和5負啊！哇，都真係輸嘅機率都幾高喎。以下就係畢爾包今季最近嘅賽事賽果啦。自從佢哋搞掂咗前排嗰個連輸3場嘅局面之後呢，佢哋呢就勝和負呢都冇連續出現㗎啦。啱啱嗰場西甲呢，佢哋就作客對住切爾達就輸咗0-2。今晚要再輸呢，就會出現連輸嘅局面啦。似乎就唔太似噃。雖然佢哋最近嗰場輸咗但係之前嗰2場呢，對住馬體會同埋 PSG 都可以攞到分啦，都唔係好簡單嘅事呢件事。但係佢哋啲作客成績真係相當地獄級你睇呢度，哇！全架一半以上都係紅色，淨係得3場可以幸免於難咋，2和1贏啦呢度。
同埋你留意到啊，佢哋好多時作客啦，都係入唔到波，咁啊，所以就出現呢個咁差嘅局面啦。咁啊，佢哋咧之前就未出席過今季嘅西班牙國王杯，所以咧就冇數據可以參考啦呢方面。主隊又唔係勁，客隊又唔係醒，主隊又低過客隊嘅組別啦。咁啊，今晚點搞好啊？咁決定唔到，咪睇埋盤口賠率咯。咁啊，出邊咧就做緊畢爾包就讓一球，咁咧大細盤咧就做緊2球2球半，而馬會咧讓球咧就做緊讓1球半嘅。大細波盤咧最低咧就2.5，跟住就係2.5同埋3。咁望落係咪覺得畢爾包讓得好深下咧？咁都好似開大格啊，係咪先？咁我哋不妨再睇另一場。咁要睇嘅就係梅西亞主場對住畢迪斯啦。咁啊呢場咧，咁啊出邊其實都做緊畢迪斯讓1球嘅。咁另外大細中位數咧就做緊2.5球，咁啊明顯高過畢爾包呢一場啦。但係馬會咧呢一場咧就做緊畢迪斯讓1球啫。咁啊大細中位數咧就一樣嘅，都係2.5球、2.53球咁嘅。啲數據有啲難睇啊，咁不如將佢哋拼埋一齊睇啊，好唔好啊？嗱，咁呢度左邊兩幅圖咧就係畢迪斯嘅，右邊兩幅圖咧就係畢爾包嘅。咁你可以睇到咧，上面兩幅圖咧個讓球盤咧其實都係大同小異，都係咁上下嘅啫。咁但係下面大細入球大細中位數咧，咁啊好明顯就爭一檔啦，一個係2.52，一個就係2.5。咁啊賠率方面就差唔多，咁啊即係其實就應該畢迪斯嘅場就睇高少少，係咪？咁但係現實嘅情況，馬會咧係做緊畢爾包讓多啲，1球1球半，畢迪斯讓1球喎。咁啊大細中位數就一樣喎。咁即係個大細同出邊就有啲唔一樣啦。咁個讓球又畢爾包高啲喎。咁到底所謂何事咧？即係簡單啲講，畢爾包嗰個讓球定係入球大細中位數都比出邊嘅盤口賠率拉高咗，讓深咗，個入球大細多咗高咗。咁畢爾包係咪真係開得出呢一個讓球同埋入球大細咧嘅大波咧？咁我就覺得唔係啦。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加多一注2.53球嘅細波。咁唔知你今日對呢個分析有啲咩睇法？咁到底係畢爾包嘅問題啊，定係畢迪斯嘅場有啲咩問題咧？咁啊，最實際就係聽日睇結果對答案啦。咁鍾意呢啲咁嘅分析，咁啊當然要訂閱觸礁同埋撳埋個鐘仔。當然最好就 like 埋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我哋多啲人一齊去研究就更加好啦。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喂，聽日或者有時間先再同大家對答案，拜拜。